一係一，永不可改作二。黑白字有一方梗要輸，得第一就考邊個叻一啲，正義努力維持。應服輸競爭都講到義，得或失要掌握新轉機，不自私做老友不可佔便宜，信念努力維持，盡力鬥到底不服輸，想方法去爭取勝利，交路中彼此也在考心思，做到風度好，雖激氣卻不想有要掌握新轉機。善好，真心你不努力維持，風度好，雖激氣卻不想有要掌握新轉機。善好，真心你不努力維持。歡迎大家嚟到超靈兒童，我係大飛，係菲比，我係妙思人 Victor。係我哋有新一集啦，由呢個黑白僵屍嚟開頭。咁我哋今日主題係啲咩咧？呢個黑白僵屍其實我就反而咧唔係我個年代嘅，都唔係我個年代。你大家係周星馳嘅年代嘅，係嘅，係啦。但係其實我就我所知咧，其實我就反而第一次見到黑白僵屍咧，係出 DVD 嘅。哦，佢就我以為佢係劇集嚟嘅，你知唔知？係啊，我後來先睇翻資料，原來佢竟然係一個喺兒童節目入邊嘅短劇喎。係唯一一個會係咁樣出嘅短劇。哦，應該係有主題曲添，真係不得了。係啊，我做咗個搜集，係一個叫僵屍機，僵屍機同埋一個叫僵屍星，僵屍星。哦係啦，即係估到邊個係咁邊個係邊個㗎咧？啦。咁你另外一個咧？唔識啊。另外一個叫龍炳基，龍炳基，一個叫龍炳基。係啊僵屍機就係白色僵屍，嗯佢就係第170代嘅，佢嘅歲數係491歲零10個月。你都要地磁棒去引證，係啦，要去翻超神秘僵屍組織。星咧就係491歲零11個月。哦，第咁所以邊個大啲啊？ 169代，咁一個169代，一個170代，應該都唔關事嘅，同我代。你睇完數字你答唔到嘅咩？係咯，睇唔到。哦，好啦好啦好啦。應該係星係細啲嘅。OK。阿零基啊唔係零11個月，唔係大過零10個月咩？年份咧？哦，大家冇心聽嘅，證明。係啦，觀眾應該有聽到嘅。係觀眾喺下面留言唔該。觀眾係最雪亮嘅眼睛。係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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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啊，咁呢套嘢有冇話佢哋做啲咩啊？其實咧，佢成個嗰個構圖咧係好美式漫畫，即係會有一個畫面，跟住就佢兩個就真人，跟住就做一段劇情咁樣，跟住全場全部用呢啲咁樣嘅方法做。咁所以嗰陣時嚟講都算幾特別嘅喎，同埋喺兒童節目入邊做個咁嘅節都目，幾得意㗎。係啊，都咁嘅單元。我慶幸生於嗰個年代，我係嗰個年代。有冇最深刻印象嘅一個場景或者場面係你？其實冇啊，佢本身就冇乜特別話好，總之佢兩個就喺度鬥咯，係啦，係啦，即係其實歌詞寫得好好嘅，其實就係即係大家喺度大鬥法，係啦，但係老友不可佔便宜，雖然係咁講嚇，當然喺周星馳嗰個角度應該都係恰小朋友嘅。如果我見到今日嘅歌好多都係鬥嚟鬥去嘅喎。都唔係淨係鬥嚟鬥去嘅，其實最主要我哋今日個主題係咩咧？我哋今日個主題係喺兒童節目入邊咧，各個一啲單元啊，即係好似頭先講啦，我哋其實係一個兒童節目嘅一部分個短劇嚟㗎嘛。咁我哋想喺呢度咧，原來都有好多兒歌喺裏邊，我係想介紹啲。所以我哋今日唔再唱卡通片啦。冇錯，係啦。咁所以咧，啱啱呢個黑白僵屍之外咧，另外一首都係好經典嘅，就係我哋嘅譚玉英姐姐做呢個主角嘅烏當當。烏當當唔係啊，係烏卒卒啊，Auntie 烏卒卒啊。佢做咩嘅咧？佢係一個巫師定占卜師啊？巫師。占卜師啦，佢可以。占卜水晶嚟嘅。占卜。係個水晶。佢變啲嘢出嚟，跟住變到古靈精怪，成日出錯嘅。其實係最主要係佢英文唔好，係啦，佢成日聽錯啲英文係其他嘢啫。所以其實首歌又係寫得好好嘅，係啊，入邊就係話佢啲英文聽錯晒，就搞咗好多烏龍事出嚟。係，但係都係乘機咧想教小朋友英文嘅。
係啦，將英文變做傻話。哦，係都好有教義啊！咁我要將呢首歌交俾你咯噃。係啦，一齊啦，陳松伶姐姐啊，係啦，我哋試下咯噃。我有譚玉英喺呢度。譚玉珂係咪呢個係？哎呀即係譚玉英個妹，譚玉珂。有啲棘啊而家。活着着，好似一隻黑色相，活着着，隨時施法術，人人也叫他活着着，一切烏龍把戲都洗出，活着着，將哭聲變做旋律。糊塗就如練吧，烏龍他稱霸，嗶哩嗶哩吧啦，口中多笑話，吱哩吱哩喳啦，叫天叫做茶，鬼佬都怕他。多夢話，Lisa 剛才咗披薩，活着着，夢叉叉，將英文變做傻話。我呢個烏卒卒其實咧，反而就真係好多我哋嘅集體回憶啊！唔知大家應該都會諗起，當你諗起一首兒歌啦，當你諗起兒童節目咧，好快就會有人喺下邊講烏卒卒啦！我真係見過有人留言即刻講呢首歌，係啊，所以都真係好經典嘅一首歌。同埋一講起烏卒卒，好快會諗起譚玉英嗰個造型。但我又諗起陳松伶喎。因為佢唱啫，但我諗起另外一個，我諗起麥包。點解咧？因為佢嗰陣時咧，咪佢總係有個助手啊，係啊，個助手係麥長青嚟㗎，好似燈神咁嘅樣嘅嘢。係啦，因為佢成件事都好中東㗎嘛。係啊，佢嗰啲背景硬靚其實嗰件衫都。其實好嗰陣時嚟講係好，即係佢嗰件衫係仲要係有啲定燈係閃靈靈咧，即係而家跳印度舞嗰啲咧，有金絲啊，係有少少嗰啲 belly dance 嗰啲感覺，所以其實真係好正。不過講起咧，如果你話每一年嘅兒童節目咧，去到某個時間都一定會有主題曲，或者一定有一段時間係推廣俾小朋友嘅。係，嗰個就係因為小朋友要放暑假。就係我最中意嘅活動啦，就係共享陽光活動。我哋第一集有提過呢個名。係啊，差唔多暑假啦，而家又係啊，所以而家冇共享陽光。其實我想話共享陽光係因為430穿梭機期間先至係暑假期間係叫共享陽光。唔係。閃電傳真機都仲係共享陽光，係咪啊？係，去到90幾年都仲係共享陽光。因為我咩意思啊？其實共享陽光係一個 TVB 嘅做嘅一個暑假嘅兒童活動，佢有一系列可能出面參觀啊，去 camp 啊，即係嗰啲咁夏令營 feel 嘅嘢。然後佢嗰段時間咧就會嗰陣時會係買嗰啲咩乜週刊嗰啲咧，係啦，淨係嗰啲週刊佢哋有啲表格，冇錯，我係有填過嘅，係啦，有冇參加？冇，係啦，請記得寄九龍中央郵信70100號，電視廣播有限公司收嗰啲咧，好經典嗰啲啊。同埋佢每一年嘅主題曲咧都會錄一次嘅。佢係啊，佢每一年即係佢，所以咧你睇1983年 ，sorry 啊，你特別出世。1983年嘅主題曲係一批人啦，84年有另外一個版本，85年一個版本，86年一個版本，每一年嘅 MV 都係錄過，會錄過。嗰一年嘅嗰即係會轉噶嘛啲人。嗰一年嘅主持就會一齊錄個 MV。係咁同埋入邊係有難得嘅譚玉英姐姐着泳衣嘅相。哇！呢啲吸唔吸引啊？當時其實我小朋友係唔會留意少女咯，少女。係啊。我哋又試下呢首《共享陽光》。好，好冇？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看見令你想要，像知歡樂課晚堂。我要共你分，我要共你享種種的歡暢，要照亮每一處，日光歡樂請分享，跳躍在你心，跳躍在你心，叫你愉快開朗，耀眼陽光，
充滿歡樂。他叫你活力倍增，快樂在擴張，耀眼陽光，明亮開朗，天天帶來樂趣歡暢。看見令你想要，像支歡樂火飯湯。我要共你分，我要共你享，種種的歡暢，已照亮每一處。日光歡樂請分享，跳躍在你身，跳躍在你心，叫你愉快開朗，耀眼陽光，充滿歡樂。他叫你活力倍增，快樂在擴張，耀眼陽光，明亮開朗，天天帶來樂趣歡暢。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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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反而一唱首歌都回憶嘅翻晒。係啊，其實我好開心啊，唱呢啲歌真係。好正啊！即係童年翻晒嚟，因為我成日喺度諗，有啲咩機會可以即係唱翻兒歌咧？即係你點樣諗都唔會諗到今日可以拍 YouTube。我好開心啊！係啊成件事係我覺得即係可以同大家去 share 一啲我哋嘅回憶啦，係啊係啦。咁咧我嘅回憶就反而真係唔係共享陽光嘅，不過又係咩咧？而係真係都係暑假期間嘅，係又係陳松伶姐姐唱嘅。陳松伶唱好，佢唱好多，係啊我哋今日啲歌好多都係佢唱添。係啊，係啦，咁咧係閃電傳真機比較應該係中期啦，就唔再唱共享陽光，就會唱咗一隻叫夏季沙啦啦。其實咧呢首歌都係你一唱翻起咧，你會覺得好似我都聽過咁。係，我哋又試下唱下。但我想問一句先，點解沙啦啦咁夏季嘅咧？嗱，呢個係咪好似成日都沙啦啦咁樣？沙啦啦啦啦啦，沙啦啦咁我呢首歌好似其實仲厚啲喎，好似係咩？係咪咧？唔知啊，唔會我啩？唔知喎。呢隻嘢唔係唔係溫拿好多溫拿就好耐啦，對唔住。好多群星嗰隻沙啦啦咧，火熱動感係嗰個嗰個係啦啦嗰個啦啦啦，係嗰個咪係啦，沙啦啦或者。烏棒棒咁樣，係啦，咁就唔係呢個範疇啦。係啦，佢太現代啦佢。係啦。 00後係咁，我00後未聽過呢首歌。不過你講起我就記得係溫拿嘅，所以歌手一定要係所以會唔會又係因為嗰陣時有呢啲好有即係好有活力嘅感覺，所以加啲沙啦啦落去？可能係。其實嗰期都好興嗰啲歌，學你話齋，其實應該差唔多時間。嗰啲咩熱力節拍啊，咩火熱動感，其實都係呢啲啦。咁所以又其實夏季沙啦啦，但係呢首就浪漫啲，我成日都覺得呢首歌唱起上嚟。沙啦啦啦，沙啦啦啦。沙啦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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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夏季悄悄到了，長架彩色遮卡，日光裏畫滿小鮮花，又有彩色啫喱，又有彩色的瓜，夏季衣着套子彩色花。夏季悄悄到了，又到海灣喧嘩，日光裏人人喊媽媽。夏季悄悄到了，人人整天的叫，像說聲你好嗎？我笑你笑，他也一起笑，慶祝初到的夏。紅日照遍世界，將歡笑分派，最似蝴蝶與小花。我笑你笑，他也一起笑，慶祝初到的夏。紅日照遍世界，將歡笑分派，最似蝴蝶與小花。愛7、8月，兒童放假，書包放下。黃黃芒果，紅紅西瓜，通通給我笑吧。夏季彩色車卡，畫滿水火鮮花，日光裏人人喜歡它。夏季沙啦啦，人人到卡通吧，度過歡笑暑假。
夏季唱啦啦，人人送他童話，度過歡笑暑假。其實呢首歌我就反而覺得咧，嗰個就特登寫去俾暑假節目嘅感覺好強烈咯。因為嗰啲愛7、8月嗰啲咧，擺到明就係寫話俾你睇，我哋依家放暑假啦，好開心啊！係啊，我都記得嗰陣時係去到90年代嘅呢啲歌，其實都係咁啊。然後咧去到嗰陣時咧，開始就啲暑假節目真係好豐富嘅，好誇張嘅，又搞嗰啲咩填色比賽啊，又有咩作曲比賽好多嘅。咁大家啲暑期作業幾時做嘅咧？通常都係臨尾先做。係啦，嗰啲自作，大家都係正常嘅小朋友。冇錯。我哋唔抄嘅，我哋只會參考。我唔會咁虛假嘅，我係抄嘅。暑期作業後邊咧，其實有晒答案。冇㗎，我年代。嗱，真係一個老師同一間學校嘅。係啊，我冇㗎。係啦，我靠自己。有啲會剪走咗，跟住有啲係會直情睇，有啲分開出添，拎走添。係啊，我應該係分開出嘅年代嚟。哦，咁犀利。係啊，所以你係冇答案。有答案。冇嘅，冇話有冇答案嘅。其實坦白講啊，你就咁交嗰本嘢翻去，佢都唔改㗎啦。係啊，好似即係老師10個有9個，我又冇見過拋翻嚟。嗱喺呢個做老師嘅朋友係啦，你哋究竟有冇真係認真咁改呢個暑期作業咧？留言話俾我哋。我有曾經有個朋友做老師嘅，嗯，佢到最後佢啲唔係暑期作業啦，正常嘅作業咧，佢都係分派俾各位嘅同學仔一齊幫佢改，即係意思係話同學仔即係我朋友已經教緊書，咁佢即係我係佢朋友啦 ，OK， 我哋一齊幫佢改作業。哇！我唔係啊，但係啲字跡唔會唔同嘅咩？咁所謂啫，又唔使一本過。曾經係，冇人會抄人書件事㗎嘛。曾經我哋試過係老師派晒俾我哋每一個同學，但係唔係佢自己嗰個學生個名嘅，即係撈亂排。撈亂排，跟住對答案一齊對咗一齊。呢個都會對卷。成班一齊。呢個就最簡單嘅做法。係啊，就係最都係嘅，係啦，都係。好啦，我哋拉到好遠啦，我哋係話又去外太空小朋友節目，係飛到好遠啊！嗱，呢首歌咧，我睇翻資料咧，就其實唔係一個正式嘅嗰個單元嘅主題曲嚟嘅，即係咧講其實都係喺閃電傳奇年代啦，咁就係啊，佢哋就好中意扮老鼠噶嘛。我就已經唔記得咗佢哋扮動物啦，但係其實最經典就係扮老鼠，然後佢哋就係佢哋要喺個樹洞入邊，鼠洞入邊唔係樹洞，鼠洞入邊住噶嘛。係。咁然後佢哋就各自有各自嘅角色。我記得嗰陣時有唔同性格咁。係啦，好 detail 嘅，佢哋做到好誇張嘅。但係咧，其實呢首歌同嗰個節目單元咧未必有關係。不過咁啱喺嗰期唱，其實成件事咧又同佢哋做緊嘅嘢好相關。咁嗰首歌叫咩？小老鼠與大花貓。咁所以咧係啦，同埋有樣嘢好神奇嘅就係咧，我哋一路都以為咧呢首歌係麥包同埋個小朋友一齊唱嘅。係。但係事實上唔係嘅。係唔係㗎？真係唔係。小朋友嗰個係咪？係另外一個小朋友。阿葉小朋友同埋一個叫秦嵐啊。秦嵐。唔係本身個小朋友嚟嘅。唔係拍 MV 個小朋友。但後期有個重拍嗰個就係阿胡楓唱嘅。胡楓係啊，胡楓唱大花貓。咁邊個做小朋友？係咪就係梁詠琳啊？好似係。好似係。我已經唔記得。我唔記得。我就係諗大家有資料可以俾翻。但係呢隻歌真係好得意、好聽嘅。係嘅，好經典。你係會唱得好得意嘅。係啊，我哋等你唱得得。我希望我唱得到。一定得。你本身你嘅樣都好得意。譚玉英呢度。咁我哋變咗譚玉英版係咪？係譚玉英版嘅。好嚟啦噃。老鼠都怕大貓，長夜心驚跳。接，是老鼠都怕大貓，接，可有白虎應付，接，追走屁多怕跌，換不完。花貓你真狡猾，老是常出現，算吧平吧朋友。算吧平吧朋友，我真累了。是老鼠都要捕捉，我勤力不偷懶。
喵喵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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喵，是老鼠都要捕捉我喵喵喵，我不需作出躲避喵喵喵喵喵，追就跳墮爬跌換不斷，哈哈我真本事似大王出現，不要停下朋友。不要停下朋友，我真樂透。大肥貓，我好驚啊！走唔甩嘅。好驚啊！看有白布影褲，接接接接接，追就跳到爬跌，我換不完。花貓你真狡猾，老是常出現，說不停吧朋友，不要停吧朋友，說不停吧朋友，我真累。你不需作出躲避，喵喵喵喵喵。追就跌到爬跌，換不完。哇！我真本事似大王出現，不要停吧朋友，說不停吧朋友，不要停吧朋友，我真樂透。哇！你突然間加咗啲對大白，肥貓。幾好啊！你走唔甩嘅，你走啊！走得去邊？加菲貓，唔係加菲貓咯。啊嗰陣時加菲貓係唔捉老鼠噶嘛？加菲貓係唔係啊，佢懶係咯㗎嘛，佢懶到爆炸係咯喎，所以一定唔係嗰只咯。係如果唔係鼠你洞覺得佢似嗰啲冇邊隻啊？咁 Tom and Jerry 嗰只，係咪先？有得揀嘅，有得揀。其實我係似加達嗰只，加達加達咪有隻貓嘅，加德藍精利奧靈嗰只，哦，哇！嗰只即係捉貓，藍精靈㗎嘛負責。我哋下次要唱下啦。係藍精靈我真係十分勁嗱，冇呢嘅。個唱，跟住落去，大家都好有回憶啊！呢啲，唉，唔係呢個都係好經典嘅狀態，就係即係嗰陣時嗰個貓同老鼠之間，其實主要係老鼠之間點樣團結去鬥法嗰只貓啦。嗰陣時嗰啲貓係阿麥長青啊嘛。係啊，冇錯。我見到好大嚿嗰啲芝士，佢哋啲道具咧。係，你想捐下？唔係，想捐落定係你想做嗰個芝士？要俾人捐啊？我覺得好得意。成件事好似係咯，你點解扮知？芝士？靜咗落嚟啦，好啦，夠啦，我哋好嘢，係啦，好嘢。跳到好遠啦，我哋嗯嗱，我哋翻去先嗱，其實咧，因為嗰陣時係即係啲黑白僵屍講翻起嗰陣時好成功咧，嗯所以其實我發覺兒童節目咧都有一堆同嗰啲僵屍啊或者同吸血鬼都有關係，咩嗰陣時愛登士家庭啊，係啦，同埋嗰陣時又興啊嘛，係跟住後來有一期咧就翻炒翻呢個即係黑白僵屍，但係佢就唔係叫黑白僵屍啦，你真係僵屍啊！佢係真係僵係屍。西式嘅僵屍同埋中式嘅僵屍。冇錯，咁啊僵屍，佢嗰陣時就叫僵屍爺孫啦，係同埋嗰陣時佢都係有主題嘅，就唔係大鬥法啊，就真係周圍去介紹香港名勝咯。我記得嗰個節目入邊，咁就叫呢個跳跳扎扎遊香港啦，即係首歌啦。係啊，我淨記得嗰陣時係有一期又係都幾 hit 下咧，又會嗰陣時係咪又係暑假期間你係搞比賽噶嘛？係啊，嗰啲咩僵屍操嗰啲乜鬼？僵屍操我識。應該你個年代㗎係嘛唔？係啊，你嘅年代。你個年代嗱，我㗎。唔知道啊，呢啲就係啦。係咯，你係咪想？介咦？紹下？你擺低佢係咪諗住想跳下？誒，俾掌聲！好，繼續。咁我要邊度睇？邊度跳咧？你中意唔係你拎啦開。張凳咪可以跳咯，有幾難啫？啲小朋友去邊度跳得㗎嘛？係咯，好，冇問題嘅喎不如一齊跳啊！我唔要我唔識。㗎。係啊，我唔識啊。受僵屍肥。我哋呢啲要朝頭早4點鐘先跳嗰啲老人家。唔係你要知咧，如果我哋一齊要埋咧，成件事就變咗呢啲㗎啦，變咗神韻嗰啲係啊，因為咧。太極拳。係啦係嗱，啦，我研究過嘅，係好簡單嘅啫。係係啦，咁咧你要扮僵屍要點做啊？兩隻手伸前啦，嚇，跟住咧就前跳3下，係再後跳3下，係跟住踎低，係起身，係。轉個圈，咁就嗌頭暈啦。跟住捲山龍，時時做骨都鬆啊！捲山龍，時時做啊，骨都鬆啊！ OK，好啦，你可以坐翻埋位啦，呢位佢坐翻埋係啦，呢位小朋友。但係其實嗰好似嗰陣時好似好多色㗎嘛，呢啲係咪係嘅？有
有口決定嗰啲。我唔知喎，就係呢個係最簡單喺 MV 入邊有。但有比賽嘅。嗰陣時好似係有比賽，唔知鬥幾多色要記得咁樣咯。嗯，係啊，係咩我唔知啊，我就係知道係呢一個咯，而家。但係邊個贏咗我想知？不如你創作一個啊！唔會㗎啦，其實佢嗰陣時好似啲人都唔會記得咁多色，好似結果唔知成20-30見過色咧。肥根絲？冇見過。你想指邊個啊？你好似仲針對我咁喎，而家。冇啊！我哋唱歌啦，不如。好，我哋送上呢首係《挑挑扎扎遊香港》。好。成日扎扎跳，馬騮都勁壞。成日扎扎跳，好似出差。成日扎扎跳不願停，天生不愛靜。成日扎扎跳，喜歡去街。隨到扎扎跳，問香港幾大？隨到扎扎跳，景致冇晒。隨到扎扎跳，想風景，香港多勝地。隨到扎扎跳，穿街過街。連兩招僵屍跳，連一最怪舞步，人人爭妙，藏身照大空跳，直情話都説吃不消。隨到扎扎跳，問香港幾大？隨到扎扎跳，景致冇晒。隨到扎扎跳，想風景，香港多勝地。隨到扎扎跳，穿街過街。隨到扎扎跳，想風景，香港多勝地。隨到扎扎跳，穿街過街。隨到扎扎跳，穿街過街。扎扎跳。係佢唔係唱扎扎跳嘅，佢係扎扎跳隨到扎扎跳，扎扎係咪跳。爺爺係咁？唔知咧，特登啊，我見到個爺扎扎跳，扎扎跳，扎扎跳。個爺爺講嘢咩係點樣㗎？唔係好似扮爺爺咁佢都扮講嘅咯，爺爺衰孫女係咯僵屍孫都係一啲好基本嘅演技嚟嘅喎。即係嗰啲講故事咧，你而家即刻扮爺爺，孫女咁就咁樣噶嘛，係啦，咁沉咗扮嘅啫。正如你頭先喺度扮小老鼠嘅時候，都係係係一樣嘅道理，都係嗰啲演技嚟嘅啫，其實。咁啊，講起啦，咁啊頭先講咧，其實呢個節目就喺度介紹啲香港明星啦。係咁仲有另外一個咧，都係我記得係其實係近即係同一時期咧，佢啲星期1、2、3、4、5各自有唔同節目嗰啲咧。另外一個咧就講即係介紹香港美食，就即係嗰陣時話去唔同嘅地方，有唔同嘅餐，即係中餐、西餐或者快餐等等嗰啲。好，到我問你啦。你問啦。你中意食叉燒包定係漢堡包？叉燒包，我中意食咖喱包。2選1，你答 C。係啊，通常都係咁嘅。佢其實喺呢度係想話俾你知，中意中式定係西式。佢係用一個中式同西式嘅方式去話俾你聽。雖然好多人即係有唔同嘅中意食嘅嘢，但係咧其實佢哋自己咧都會去品嚐唔同類型嘅嘢食嘅。嗰陣時我記得都係嗰陣時反而係阿黃智賢做嗰個，係都係佢兩個。黃智賢同埋梁詠琳。梁詠琳咯，梁詠琳即係鬼妹，係不得了，做咩都得嘅。係啦，然後黃智賢就係做叉燒包嗰個。係啦，就一個好似農民咁樣，即係大鄉里咁樣。大鄉里。你真係中意食叉燒包定係？我啊。係啊，佢唔答我嘢啊嘛。我唔係，我叉燒包啊！我覺得漢堡包即係肉碎係冇一嚿原肉咁新鮮，咁所以我中意食叉燒多過食。係啊，係咪認真咗啲啊？唔係啊，我覺得好好㗎呢個分享。咁如果真係咁講，因為叉燒包多啲嘅，蒸包好食過。好啦，或者自己做嘅漢堡包都好食啲喎。即係一個係豬，一個係牛啊嘛。一個係豬，一個係豬牛。豬牛係啊，漢堡其實唔一定係咁。係啦。好，我哋試下唱呢個叉燒。你哋都冇拗嘅場面嘅，都唔似嘅。好難拗㗎，你想拗咩先？佢呢個係拗㗎嘛。叉筷子用刀叉咯，你用筷子用刀叉。唔係去拗叉燒包定漢堡包好食啦。係咯。係咯。有冇睇啊？咁你中意食咩包？出不禮貌啫嘛。我中意食叉燒包。多謝2票，唔係喎，佢都係3票喎。
會嘅，我哋識中式嘅我哋有共識啦。嗯，好，我哋送上呢個廢話有叉燒鮑魚漢堡包。叉燒包、漢堡包，樣樣亦吃得飽。叉燒包、漢堡包，總喜歡炒魚鬧，沒有一天不嗌交，開心快樂都要炒。叉燒包、漢堡包，實在是最心交。叉燒包、漢堡包。變裝出不禮貌，為了資料通處找，餐單秘密通處抄。插刀插筷子，邊一種交易？一開聲乜鬼都有，一身正極胡鬧。叉燒包、漢堡包，實在是最心交。叉燒包、漢堡包，天裝出不禮貌，為了資料通處找，奇妙菜單通處抄，為了資料通處找，奇妙菜單通處抄。哇！哦，好肚餓啦！係啦，係時候要收工食嘢啦，係嘛？咁啊，我哋今日都今集介紹咗好多呢個關於兒童節目各個單元嘅唔同嘅主題曲啦。係唔知大家會唔會勾起啲乜嘢回憶咧？會唔會有啲遺珠咧？係如果有嘅話，留言話俾我哋聽。係啦唔係滄海咁簡單。滄海遺珠，係啦。咁啊，喜歡我哋節目嘅都係呢個嘅 comment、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冇錯。咁我哋下一集超齡兒童繼續同大家分享唔同嘅兒歌。好，拜拜。